亞洲嘅車展真係好有趣，會有啲人出嚟載歌載舞。你喺歐洲基本上唔會見到咁樣嘅情況嘅。我發現咗一樣嘢，好似好衰咁。佢側邊呢啲車門咧，寫住 Do Not Open 嘅，但係佢8米1數啦。佢尾門呢度冇寫。都係嗰句，唔好再話香港玩車好慘啦。有人比你更加慘㗎，其實。現場好多人都好慘呢啲。Hello， 大家好啊！我而家喺新加坡，唔使戴口罩，冇口罩嚟嘅新加坡。咁今日我哋嚟咧，其實就跟呢個香港嘅 Subaru 嚟嘅。呢度有個新加坡車展，咁有一啲 Subaru 即將會嚟香港嘅新車可以睇啦。而我入場要 check 咗政府 ，thank you。咁我而家咧就去咗佢哋呢個叫做新 Tech 嘅。類似一個會展嘅地方啦，裏面有個都幾大型嘅車展，20幾個 brand。咁因為 Subaru 帶我哋嚟，咁主要就睇咗 Subaru 新車先，由呢個404壞咗嘅門入去先。咁一陣咧，重點就係睇佢揭幕嗰部掃把佬嘅電動車啦，電動 SUV Solterra， 亦即係大家都知嘅，同豐田合作做嗰部嘅，豐田就叫 BZ4X， 好難記嘅啲名。咁掃把佬呢部易記啲嘅，叫做 Solterra SUV。咁其實喺車展入邊咧，我哋睇完佢揭幕啦，但係好似聽講係唔開得門嘅。不過唔緊要，晏少少仲會去叫做輕輕唔好試車啦。其實唔算試車嘅，叫做摸下架車，輕輕揸下。咁到時再詳細啲同大家介紹啦。咁我哋而家咧過去等霸定位，等佢開幕。Light the way by igniting your 5 senses from the inside out. 亞洲嘅車展真係好有趣，會有啲人出嚟載歌載舞。你喺歐洲基本上唔會見到咁樣嘅情況嘅。咁嚟到亞洲啦，可能啲東南亞地方啊，或者大陸啲車展就會有啲咁得意嘅嘢㗎啦。OK， 咁我哋講翻呢部車先。咁頭先就 launch 咗呢部 Solterra 啦，其實香港今年就會嚟㗎啦。實質嘅時間我講唔到，應該可能年中或者第2、3季嗰啲啦。到時我再問下代理。咁呢部車我諗好多人都知道佢咩料嘅。其實之前如果你有睇過阿 Brian 出嗰啲 post 咧，都有介紹過呢部掃把佬嘅電動 SUV 嘅。咁我而家都輕輕講一次啦。其實佢就係一個雙摩打設計，跟翻掃把佬嗰套嘅，叫做全時四驅嚟嘅。前後一隻 PMSM 摩打，咁佢就好忍手喎。兩隻摩打加埋咧215匹馬力嘅啫，扭力就34.4 kgm， 就唔算好高嘅輸出嚟嘅。咁然後佢嘅電池啦，71點幾個 kilowatt hour。以呢個 WLTP 嗱，佢用 WLTP 嘅，佢喺歐洲度計嘅，就係有414公里嘅航程嘅。咁成部車個尺寸咧，有少少接近一架 Forester 嘅，佢4.7米度嘅長度啦，4690 mm。咁我就咁睇咧，中型 SUV 啦，但係呢部車佢唔俾我開門入去嘅，所以我睇唔到個裡面住嘅。咁其實今日同場就唔止呢架 Solterra 喺新加坡呢度 launch 嘅，佢仲有 WRX 同埋 WRX Wagon。咁就不過好可惜啦，香港係唔會翻到呢兩部車嘅WRX 迷，咁就再等下啦，睇下就冇機會啦。我估都問問地㗎啦。發現咗一樣嘢，好似好衰咁。佢側邊呢啲車門咧，寫住 Do Not Open 嘅，但係佢8米1數啦。佢尾門呢度冇寫。頭先我見到有啲東南亞記者開咗，等我偷偷地開俾大家睇先。但係有電尾門啊！開到啊！而家偷睇一下入面先，雖然一陣都有機會。尾箱 OK 啊，好正常嘅一部 SUV 啊，又唔會話個地台特別高，上邊有行李簾。我睇下邊有冇位擺嘢先，有嘅，收埋咗充電線喺下邊嘅。好 decent 嘅一個 SUV 尾箱啦，有人影緊相。sorry，it's okay， 係有人影緊相，我哋扮冇嘢走啦。咁
咁我呢部車就用一個叫做 e-Subaru Global Platform， 咁其實即係同豐田合作嗰個 ETNJ 啦，咁同一個車架嚟嘅。相信咧唔止呢架 Solterra 會用嘅，其他日後可能出嘅其他 size 嘅 SUV， 甚至係其他車型嘅電動車咧，都可以用到呢啲叫做組模式嘅比較方便嘅電動底盤啦。我發現有啲好有趣嘅嘢，呢度好多 KOL， 有啲人你睇下擺 pose 影相。大家想唔想睇我擺呢 pose？ 我就唔係好想，sorry， 我阻住好多人影相。不如都睇下架 WRX 啦，雖然香港冇得買，等大家行下咁樣嘅，都幾靚仔啊！咁佢仲有 wagon 版嘅，後邊白色呢架 wagon 版，但係我就覺得 WRX 都係房車版好啲，同埋呢架有包圍，又有個橙色，咁啊 sharp 好多成架車。但係之後會唔會有 STI 咧？有嘅，但係係咪我哋而家中意嗰啲 EJ20嘅 STI 就應該唔係。我發現咗有部好嘢喎，電動 MG 喎，好靚仔呢部車，好細架，但係佢呢度寫住 Not for sale 嘅，我唔知係咪新加坡其實有冇代理嘅咧？咁呢度新加坡車展咧，都主要大部分present 出嚟嘅都係電動車㗎啦。咁我睇下仲有啲咩睇啦？嗰邊有一部，香港都應該就係有嘅 Emira， 睇下有冇睇下先。哦，係冇嘅，而家係黑布蒙頭嘅，應該係未揭啊。後邊呢度 Emira 呢架 Alpine A10，兩架都係好車應該，但係 A10 香港可惜就冇啦，咁所以而家都黑布蒙頭都係睇唔到嘅。呢架車其實我揸過一次嘅，我好中意嘅。咁今朝入場嘅時候咧，其實有一個少少嘅開幕儀式嘅，就喺會場嘅門口出邊，即係好似人哋去動漫展咧出邊排隊等開門嗰下。咁佢哋 Subaru 嘅代理啦嘅總公司嗰個老細嘅 Glenn 咧就負責開幕致辭嘅。咁佢喺度似乎地位好崇高啊。咁其實佢哋包攬咗好多東南亞地區嘅 Subaru 代理啦。咁喺新加坡亦都唔止 Subaru 一個代理權嘅，仲有其他牌子嘅。咁今次入到嚟會場咧，佢哋 launch 唔同牌子嘅時候個順序咧，都係佢哋行先嘅。咁佢哋新加坡有日產啦、Subaru 啦，咁就都係呢兩個牌子做咗先啦。咁所以地位係幾好嘅，人哋喺新加坡。哇！如果龍 Sir 見到呢部 Forest 啊，開心啦！劏開一半咧，我諗佢起碼企喺隔離講1粒鐘都得，逐 part 講嗱呢度係咩啦，嗱呢個車架做咗啲咩啦，咁呢個頭擔有啲咩 engine 有啲咩，開心死佢！咁頭先我講過 Solterra 其實係同豐田嘅 BZ4X 係姊妹車啦，即係其實個關係好似86啊 BRZ 咁啦。咁仲有嘅，其實豐田仲有 Lexus 噶嘛，咁 Lexus 有部 RZ 咧，其實呢3部咧就係姊妹兄弟一家人嚟嘅。咁啱嚟到呢個新加坡車展咧，3部車都擺喺度喎。嗱，外形上面咧，我就想問下大家嘅意見啦。你哋覺得邊部好睇啲啊？雖然呢啲係好主觀嘅啫，咁但係都可以望望嘅。嗱，我逐步俾大家睇下啦。首先咧就係豐田嘅 BZ4X。跟住咧，我哋睇埋 Lexus 嘅 RZ， 呢度冇咁多人啦。呢度唔通新加坡啲人唔中意 Lexus 嘅？好詭異啊！呢個陰陽路嘅燈光，令到影出嚟畫面可能怪怪地。最後我哋睇多次今日嘅主人家 Solterra。哇！有呢個靚仔喺隔離，成架車唔同晒。我突擊訪問下你啊。係。L 啊。係。呢度新加坡佢地膽啊喎。唔係啊，你千祈唔好咁講啦。唔係唔關事嘅，突擊訪問。你覺得架 Solterra 個樣如何咧？靚，
真喎，真真笑喎。喂，因為頭先問緊觀眾，我話同場咧有架 Solterra， 有架 BZ4X， 有埋架 Lexus RZ， 咁叫佢哋講下覺得邊個靚啲。哦，咁如果講真話 RZ 靚啲，你覺得 RZ 靚？咁 RZ 唔同價位嘅。咁係就都起碼爭10幾萬啊，應該。應該係，我諗呢度唔止啦，係嘛？唔講呢度啦，即係我假設喺香港嘅話 ，OK， 係呢度應該唔係，其實應該都差唔多，應該差唔多，應該都差唔多。因為個 base 係啊，因為個 base 本身就高啦，其實。你講一次而家買一張嗰啲正。而家嗱電車有少少唔同嘅，係咩？電車有的唔同，但係都唔會爭好遠嘅啫。咁啊你乜都未講，未買架車，咁你淨係要買張 cert 咧，就大概係而家係8萬幾波子，即係648， 50萬到啦。50萬架車都未出嘅，咁啊你就先俾咗50萬出嚟，咁50萬就俾你擁有呢架車10年。哦，10年啫，10年嘅啫，係啦，10年之後又要再俾多次你到期時嘅價錢啦。係啦，如果我翻香港啦，諗住，我想走，我都想走，都係嗰句，唔好再話香港玩車好慘啦。有人比你更加慘㗎，其實。現場好多人都好慘，呢啲新加坡人。係咯，就係咁。多謝你嘅投票。哦，投票 OK。OK， 咁其實今個 trip 咧車展係前菜嚟嘅啫，轉頭食埋個下午茶。呢度見唔見到阿 Rush 叔啊？又係佢啦，揸掃把佬表啲 drifting 啊、特技啊，其實。睇過幾次嘅，不過每次睇都覺得真係好勁。一陣轉頭咧，我哋睇埋佢先至去食主菜，咁就係試下嗰架 Solterra SUV 啦。依家終於嚟到食主菜嘅時間啦！呢度咧係機場附近嘅一個倉啦。咁我哋一陣試車咧就唔喺呢度，喺出邊。出邊佢哋 set 咗啲 track 啊，俾你試下啲艾西啊，各樣嘢咁樣啦。咁重點我哋當然係試架 Solterra， 但係其實都有其他車可以試嘅。轉頭我哋 register 咗睇下有啲咩玩啦。咁主要係試下少少 dynamic 啦。OK， 好，嗱而家踩到盡啦，正路電動車反應嚟嘅，即係頭先我講過，兩隻摩打215匹其實好忍手。嗱呢啲彎 OK 嘅，即係佢，我 miss 咗隻彎，sorry， I missed the comment。咁佢行4區咧。係有少少着數嘅，即係如果咁樣扭沙林嘅話，一路佢會其實你 feel 到後邊係咁喐㗎個車路，類似真係差速嘅感覺啦。但係當然佢純粹係用電去控制個 torque 嘅啫。咦？似乎真係圓喎，個人坐得高嘅，但係你 feel 到個 body center 係低嘅，即係個。COG 啊，係啦 ，Centre of Gravity， 咁好正常嘅電動 SUV 啊，同埋冇乜聲喎，完全冇聲，胎都冇乜聲。好啦，咁頭先就喺Dynamic Track 試咗一下啦，都唔算正式試車嘅，感受一下呢部車啦。入邊個車廂設計，講 track 冇啦，講車廂設計，係啊。車廂設計我覺得 OK 嘅，即係啲嘢都幾靚，但係好多鋼琴面啦，呢啲手指模多嘅朋友就要留意啦。講翻部車係 track 嘅表現啦，我覺得係屬於我預期之中嘅，即係始終佢係一架 SUV， 同埋佢嗰個輸出都唔高，亦都唔係一架真係好 sporty 取向嘅車。以佢嘅 dynamic 咧，安全
易 handle， 刺激感就欠奉㗎啦。咁電動車冇刺激感嘅，其實我暫時都未試過有電動車有刺激感嘅。咁大家唔好 expect Subaru 做嘅就會有啦，我諗大家都唔會咁諗啦。咁然後呢，我又覺得有一樣嘢，佢行四驅呢都有 point 嘅。咁始終掃把佬嗰個全時四驅係佢哋其中一個賣點啦。咁 even 你行雙摩打都要做翻四驅呢，我覺得呢條路係啱嘅。如果單摩打行呢啲咁嘅 track 咧，我覺得應該唔係推，就應該都係推，因為好窄嘅呢啲沙林，咁同埋唔係高速，全部都超低速彎嚟嘅。咁另一樣就係架車感覺個 build quality 好好，即係當然我哋而家試呢度嘅地方條路好靚啦，其實唔係路啦，係路面好靚啦，咁就幾乎冇雜音嘅。胎聲響胎咪有聲咯，然後就唔係好聽到啦，所以覺得個車底嘅隔音應該係做得幾好，但係 on road 要再試先至可以有啲好啲嘅 comment 嘅。然後個車廂嘅感覺啦，頭先喺車展就冇得入車廂嘅，呢度呢就有部左軚俾我哋玩下，唔知真皮定假皮啦，都有啲皮凳啦，然後有啲布嘅 trim 啦，感覺上都幾 update 嘅。Exactly 香港嚟到係咪呢個版本呢？即係會唔會有呢個電子倒後鏡啦？個 mon 係咪咁大啦？我都唔肯定，可能到時再問一問代理。但係我相信前邊標板啊呢啲都 OK 嘅。後座呢，平地台啦，地台高啲啦，座椅就正常嘅5座中型 size SUV 啦。咁我相信佢嘅定位咧都同 Forester 差唔多。咁但係成架車咧就冇升得咁高。但係佢又好得意喎，廠係 emphasize 咗一點咧，就話佢個離地距係有220mm，咁就係同級之中最高㗎啦。咁所以加埋四驅，我諗佢係有少少想 sell 人呢部車可以 off road 下嘅。OK，Solterra 就試咗咁多啦，下次等佢翻到嚟香港再試下點樣啦。咁呢度咧就有啲好嘢俾大家睇下嘅。呢度 S206、207同埋208，咁呢邊見唔見到藍色？仲有架 Spec C 添，我諗呢啲仲好睇。OK， 今次短暫嘅新加坡之旅就完成啦。最後送上一個片尾彩蛋，其實係我自己嘅彩蛋嚟嘅啫，輕輕玩咗一下 WRX 啦。Ready? Okay, go.